早晨，我而家行緊返去海洋公園車廠簽到。由於出面落好大雨啊，所以我都係要行快幾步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揾到我要攞嘅車啦，佢就泊咗喺停車場裏面。唔好理咁多，即刻走上車避雨先。最緊要着咗個八達通機先，因為唔着機又點樣拍八達通登入呢？趁個八達通機未着嘅時候落地巡車先。最緊要確保輪胎裏面嘅螺絲係完整無缺。同時睇下車身有冇損壞啊、刮花咗咁啦。着咗機就可以用員工八達通登入喺度。出面實在太大雨啦，所以我返工就會準備呢支法寶。其實就係鹼液溝水，用嚟噴倒後鏡同埋擋風玻璃。跟住望下下層車廂嘅座位啦，再走上上層都係望下座位啦，睇下有冇人瞓着覺或者留低啲個人物品。睇下個水撥係咪正常運作啦，同埋電牌係咪正常顯示。我仲有自行準備喺宜家家私購買嘅腰墊，因為我哋長時間坐喺度揸車好容易腰痛。我中意呢個腰墊係有個魔術帶嘅，可以綁喺座椅上面。嗰隻手撳下安啦，聽下有冇聲。測試下個報站器有冇畫面同聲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而家準備撕牌去赤柱。轉個頭帶大家嚟到赤柱廣場。可能你哋會問，你架車唔係喺赤柱監獄開嘅咩？走嚟赤柱廣場呢一度做乜啊？因為赤柱監獄總站只係一個好細嘅迴旋處，唔足以俾一架巴士長時間泊喺度。我而家要去洗手間，你哋唔好跟住嚟啦。排清毒素，身體好。不過時候已不早，而家係時候要上返去準備開車啦。今次試下行樓梯先。我幾鍾意呢度望出去個風景嘅。赤柱觀音寺，平時揸車經過就多啦，但係就未入過去參觀。有冇朋友去過呢？好啦，呢個時候上返車先，因為我準備要撕牌入去赤柱監獄開頭班車。因為呢個總站太細啦，所以開車前大約2分鐘嚟到呢度，上完客咁就準備開車啦。揸完第一個車程出到嚟北角碼頭，有一巡車先。我見啲乘客都落晒車啦，就喺呢個時候先發現車頭擋風玻璃黐咗張紙喺度喎，要上車請揮手，幾有趣喎。總站喺呢個時候唔算特別多車，陣間會更加少車啊，因為有好多條路線會同我一齊同一時間開出。開車前去個洗手間，你哋唔使跟住嚟啦。轉個頭又上返車，準備開車。同大家講返，頭先喺北角碼頭其實唔係好急嘅，不過都係要去洗手間先，因為入到嚟赤柱根本唔夠時間。學校假期已經好少少啦。如果係返學日子咧，呢班車嚟到赤柱係即到即開。轉個頭返到嚟北角碼頭，呢架車正常就會擺低俾其他師兄接車。而家到咗我嘅小休時間。今日我決定行去健威坊商場揾嘢食，不過而家出面仲係落住好大雨啊，所以一定要開遮。沿住呢條樓梯行上嚟，可能有人會問，點解有升降機唔搭，要行樓梯啊？可能係呢份工嗰啲職業病啦。平時喺街上面見到巴士咧，都會留意下係咩車號啊，行咩路線咁樣啦。而家我都企喺呢個位望一望，喺我眼前出現咗一架月絲末嘅全車新廣告巴士行路19，你哋話算唔算係釋圍呢？入咗嚟健威坊商場，呢度有近期好熱門嘅鋪頭，就係日本城啦。唔係，應該叫真好城先啱。因為由7月15號開始，呢間鋪頭嘅品牌升級，不過現時有唔少嘅分店都仲未換上真好城嘅字樣嘅。呢個 mon 又顯示啊，原來日本城嘅第一間分店就係喺北角。陣間再返去帶大家睇啦，而家都係爭取時間去食個早餐先。我都係最近先知道喎，原來 KFC 呢排開始有兒童餐。我而家就用點餐機買，得一款冇其他選擇。跟住我本身唔係咁鍾意飲汽水嘅，咁所以飲蘋果汁啦。淨係食個包同埋飲蘋果汁，好似頂唔到好耐喎。咁我一於加多個番茄濃湯扭扭粉，好搞掂，俾埋錢先。咁就俾大家睇下啦，26蚊究竟有啲咩食啦？
就係一個芝士雞肉蛋包啊，一包酷嘅蘋果汁，同埋一碗番茄濃湯扭扭粉。爭取時間，快啲食咗再出去行下先。快閃食咗個早餐之後呢，而家就帶大家行返去真好城。都唔係好習慣啊，日本城改咗名做真好城。跟住仲有少少時間入嚟呢度睇下有啲咩買啦。究竟可唔可以揾到啲同日本城有關嘅產品呢？見到有啲產品有 Japan Home 嘅字樣咯，不過就冇日本城呢3個字啊。俾我發現到雨遮就有日本城嘅價錢買咯，但我本身有遮喎，再買多把遮就好唔方便。有啲細件啲嘅貨品喎，仲要有日本城嘅貼紙啊，就買佢啦。不過好可惜嘅就係收據已經改咗名做真好城啦。都係行下呢間鋪，順便影下做個紀念咯。轉個頭又返到嚟北角碼頭總站啦。而家問下站長陣間俾邊架車我先。話肯定唔會12.8米同12米啦，跟住隔離有好多架鹹蛋喺度喎。啱啱收到通知啊，站長叫我攞返頭先我揸過嘅31519，咁我而家就上返車啦。補一補啲梘液水先，因為出面落好大雨啊，睇鏡睇得唔清楚。好快又要帶大家由北角碼頭出發去赤柱村啦。主要經過嘅地方就係銅鑼灣、大坑、黃泥涌峽、淺水灣、舂坎角、馬坑，之後到赤柱。轉個頭又帶大家嚟到赤柱村，睇下有冇乘客未落車同埋漏低咗啲個人物品先。答案係冇嘅。今朝4點起身，而家嚟到11點半都有啲眼瞓啦。我喺度瞌一陣間先。其實都瞓唔着嘅，係閉目養神大約10分鐘左右。而家落地行下。而家每次經過呢度都會睇下呢幅畫，因為真係幾靚嘅。今次有時間就不妨同佢影下相先。最近赤柱村巴士總站嘅公廁呢，就喺赤柱市政大廈。而家我就去個洗手間，你哋冇必要跟住我嚟。去完洗手間過咗對面馬路，沿住呢條樓梯行上去。哇，沿條樓梯有啲喘氣添。同大家講下笑啫，其實冇咩嘢嘅，未至於會攰到行唔喐咯。而家就行返去對面巴士總站啦。過馬路之前要撳着呢個燈，哇，仲係舊款燈掣嚟嘅喎。等個6X 過埋之後就撳啦。呢個時候又差唔多要開車啦，準備帶大家由赤柱村出發，前往北角碼頭。返到嚟北角碼頭，我而家將呢架31519擺低，因為陣間會有另一位師兄接車。因為而家行緊學校假期間表啊，所以呢個時候我出到嚟北角碼頭就可以收工啦。而家我就行去港運城等車。鍾意呢條片請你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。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